大家好，歡迎收睇 Maths Online Go 淘金達人。咁睇翻禮拜一開市嘅時候呢，即時就發力升穿咗上個禮拜所講嗰個關鍵位3211左近啦，即係呢個下跌結構嘅位置啦。咁但係升咗上去之後呢，到翻前頂3252左右呢個位啦，佢反彈落嚟嘅力呢都唔弱嘅，而且都係明顯破咗結構啦。咁所以咧喺呢一個支持位啦，睇翻嗰個反彈嘅動能，亦都唔夠強，所以就未有向上部署住嘅。係啦，咁最後咧，佢價格翻上去前頂啦，呢個3247呢個範圍度啦。係啦，咁細圖咧係做咗一個橫行嘅，開翻1分鐘圖望一望。係啦，咁會見到呢一個係禮拜一夜晚7:46度。係啦，咁呢一個橫行啦，形成咗兩底兩頂。咁喺呢度咧就出咗個假突破嘅。係啦，咁又做即市嘅話啦，咁假突破落翻嚟識跌穿呢一個位嘅時候就可以試噶啦。咁就去翻橫底先啦，呢好明顯啦，橫底跟住橫底到咗穿埋嘅，咁你可以留翻啲倉睇下可唔可以試下橫行嘅1:1，係啦。咁然之後呢，嚟到禮拜二嘅亞盤11點左右啦。價格翻嚟呢一個前底3206呢個範圍，係啦，咁做咗個假突破嘅。咁我哋望一望啦，呢一個就係之前所謂嘅結構啦，3202呢個位啦，係啦。咁佢喺呢個範圍其實都有啲反彈嘅動能，但係就唔強。咁最後呢，就形成咗一個較大嘅橫行區之後啦，咁喺禮拜二11點做咗個假突破。咁可以望翻下邊呢度都係有一個支持位嘅，係啦，咁就可能嚟到呢一度掂到一啲訂單之類啦，咁突然間抽翻上去。咁呢個位呢，若果你冇留意到啦，或者可能 miss 咗嘅話呢，都唔緊要，因為佢喺亞盤時段3點零左右啦，咁呢度會形成咗一個較細少少嘅橫區。咁咧呢度咧就係3:40，咁啊出現動能，呢個都係1分鐘圖嚟嘅。咁啊出現一個明顯嘅動能向上突破咗呢一個橫行區。咁啱呢一個嘅動能咧，呢一個升段啦嘅0.618咧，又係呢一個橫行頂，係啦。咁如果係試嘅話咧，就可以喺呢個位試。咁啊，首先望橫行區1:1啦，咁然之後再睇翻大橫行頂，大橫行頂都到咗嘅話呢，咁啊仍然仲有倉嘅話啦，咁啊可以試下睇下可唔可以睇到呢個橫行區嘅1:1，因為始終你由呢一個大圖嘅支持位係啦，發力爆完上嚟之後啦，呢度係做咗一個向上收窄三角。咁向上收窄三角，一般嚟講呢，就較大機率會先突破呢一個位先嘅。咁突破完係咪假突破唔知啦，但係通常佢咁樣個底一路推上去呢，向上突破呢一個範圍嘅機會呢係較大。係啦，咁最後呢，突破完之後，咁其實好明顯啦，呢個唔會假突破啦，因為佢呢個動能都升到上去3286，升咗成30蚊呢個位，係啦，咁啊好少會假突破去到咁遠，跟住又抽翻落嚟嘅。咁如果咁大動能上嚟嘅話呢，其實之後都好大機會繼續向上噶啦。咁望翻較大少少嘅圖啦，譬如1小時圖啦，或者15分鐘圖縮細啲都睇到。咁佢一個大型嘅下行震盪嚟噶嘛。咁佢由底部呢一個位發力，做咗個向上收窄三角，突破完之後呢，其實都好大機會會去翻呢個震盪頂先，係啦。咁若果你喺呢一度食完橫行頂，跟住再食埋橫行1:1嘅話呢，都仍然仲有位嘅話，即係仲有倉位嘅話啦，咁啊唔爭再留埋少少睇下會唔會去到呢個範圍。因為去到呢個範圍嘅話呢，咁通常都係兩種啦。去到範圍去到呢個震盪頂冇力，跟住落翻嚟震盪底，係啦，又或者可能下行震盪，
跟住冇力，又變翻一個橫行先。咁第三種情況咁啊，當然係繼續向上行啦。咁而家就若果你仍然有倉位嘅話，就可以試下睇下佢會唔會繼續向上行咯。因為如果你呢度入市嘅話呢，即係因為你呢個最低位入唔到，可能呢個位又入唔到，咁呢個呢，就算係小時圖較低位置嘅一個中線嘅入市位㗎啦。呢個位都入唔到嘅話呢，你向上突破完再回測再買就已經冇咁好㗎啦。中線啊講緊，唔係短線，短線係冇所謂嘅。但係如果你話中線想坐耐少少嘅話呢，咁啊即係最好喺範圍，即係喺呢個震盪底嘅範圍嗰度入市係最好嘅。咁啊現價就係啦，講埋呢一個啦 ，Trading View 嗰度我冇講嘅。咁啊呢度仲有一個都比較明顯嘅位置。咁價格上到嚟啦，咁呢度做咗個比較窄少少嘅上行震盪啦。咁但係上到嚟呢度呢，突然間有動能向下。不過呢，就睇細心少少呢，佢嚟到呢度啦，你會見到前面呢度有幾個底喺度嘅。佢突然間發力，呢個1分鐘圖發力插落嚟。呢個3286啦，3286蚊，跟住呢震咗一陣之後又抽翻上去喎。咁咁啱呢個位呢，又係呢一個震盪頂嘅範圍啦。呢個你可以當係一個橫行啦，係啦，3286。咁呢度呢，雖然佢下跌嘅動能睇落去好似好強，但係因為佢本身個大圖方向仍然係繼續向上啦。咁同埋頭先所講啦，喺下面。呢度做咗個收下三角，然之後呢度係好有力咁樣突破向上，咁一路延續向上去翻呢一個下行震盪頂，或者可能喺度震啊，或者可能直接上破都有可能嘅。所以如果短線啊，講緊短線嘅話呢，呢度見到假突破上咗去，跟住可以嘗試睇下呢啲位會唔會可以做到咯。咁啊，當然你係當回調做先啦，即係你向上做的話，你先當係一個下跌的回調。即係呢啲位呢，你一定係要做倉位管理㗎啦。你唔會諗住呢度入完市之後就破頂啊，升穿晒嗰個下行震盪區啊啲，就唔會咁樣諗嘅。因為始終呢度有動能係破咗結構，係啦。雖然佢係一個叫假突破啦，但係佢都係跌穿咗個結構。所以你向上做呢，係要先當呢一個回調做先嘅。咁可能價格你呢度入咗市反彈啦，上翻嚟呢啲位嘅話呢，其實你點都係要食啲㗎啦，或者食一半啊，點都好啦。跟住上翻嚟呢啲位又要繼續減倉咯，係啦。咁最終你會唔會留倉位繼續坐上去呢？就睇你個心臟夠唔夠大啦，係啦。否則嘅話，你當短線可能1分鐘、5分鐘圖咁樣做咯。咁現價呢，就係3360啦，係啦。咁睇翻4小時圖先，4小時圖呢會望到明顯仍然都係陽燭做主導嘅，即係向上動能做主導嘅。因為佢呢度大陽燭上完之後回調再上，跟住呢度有一個好大力嘅突破啦。咁上到嚟呢一個下行震盪頂呢個範圍啦，曾經係出現過下跌動能，咁啊破埋結構，但係呢最終就冇延續向下嘅，反而好快呢就升翻上去。不過呢，今次向上突破呢個前頂呢個動能又未算好強啦。你見到4小時圖呢度係收咗啲針。咁睇15分鐘圖啦，咁咁啱拉翻啲頂頂底底呢，佢啊咁啱係嗱呢度兩個頂啦，跟住呢度有3支針，係啦，咁啱就係一個上行嘅震盪嘅範圍，係啦。咁下個禮拜睇下會唔會可能向下回調翻嘅時候呢，個動能若果唔係好強嘅話啦，咁啊短線啦講緊，睇下呢個橫頂。同埋睇下會唔會咁啱喺呢一個上行震盪呢啲咁嘅交界範圍係啦出現反彈係啦。如果有嘅話呢，短線可能都可以試嘅。咁但係呢，因為你而家個價格啦係處於呢個升段嘅較高嘅位置啦，係啦。另外呢，之前呢個跌段呢，亦都係曾經破過底㗎嘛。所以價格翻嚟呢個跌段嘅一啲高位嘅時候呢，
其實都要開始短線啦，留意向下嘅嘢嚟做，係會較有優勢嘅，係啦。因為你而家位於呢個升段嘅高位，又位於呢個跌段嘅高位呢，咁向下出現反彈，或者可能佢會喺度震盪嘅機會都會較大嘅。咁當然唔排除有可能會直接升穿呢個頂啦，跟住繼續可能升穿埋呢個頂一路向上都唔出奇，係啦。咁但係一般若果你係做短線嘅話呢，咁除咗你要望翻呢個升段，即係你而家嘅價格喺呢個升段嘅咩位置咧，即係低位啊，還是係高位，亦都要望翻之前嗰個跌段，係啦，究竟係高位定係低位。咁若果係短線睇跌嘅話呢，咁就係啦，喺翻呢啲阻力位啦。咁啊，較為近嘅阻力位就3413啦，再上一級就呢個前頂啦，呢個就係3500啦，你當。咁向上嘅話呢，就呢個位啦，睇下佢禮拜一開市會唔會係慢慢咁樣落翻嚟啦，定話好大力咁衝落嚟。如果佢突然間有發力跌穿翻呢個位嘅話呢，係啦，咁就要望呢一度噶啦，3250呢個位，睇下有冇短線反彈可以做。但係呢，若果佢好短時間之內又突然間抽翻入嚟嘅話呢，其實呢個機會呢，較大機會就頂唔住嘅，可能要再回深少少，係啦。所以暫時呢都仍然係向上睇先，大方向向上睇先，係啦。咁但係就短線就好啦，就唔好話中長線嗰啲揾位入市咯，係啦。短線就重複多一次啦，係3315呢個位度啦。睇下禮拜一開市之後佢點樣嚟啦。如果禮拜一開市就即刻向上嘅話呢，咁就嚟到呢啲位呢，就睇翻係啦，睇下有冇力反彈向下啦，係啦。呢個係小時圖級別都明顯嘅一個阻力位。咁啊，呢度有兩個頂啦，呢度有個底啦，呢度有一個發力位啦，係啦。咁啊，留意呢兩個位啦。係啦，咁今個禮拜嘅分析就係咁多啦。咁覺得幫到手嘅話，咁就 like 啊、subscribe 啊，或者係 share 啦。咁亦都有啲咩 comment 想講，亦都可以喺下面嘅留言區嗰度講出嚟嘅。咁就係啦，多謝大家支持啦。下個禮拜見，拜拜。